咦，湯 Sir，今年貴庚啊？玩埋啲咩 BB 嘢嘅？哎呀，你唔好睇小佢啊！呢個唔係 BB 嘢嚟㗎，呢個係全世界好出名嘅數學謎題嚟㗎，叫做梵塔，又叫做河內塔。個目的咧就係要將呢啲由細至大嘅環咧，就由一個塔度咧係用最少嘅步喎嚇，就搬去另外一個塔度㗎。哦，咁好簡單啫，睇嘢啦，哼，一下搞掂啦。哎呀，你真係太心急啦！你聽我講埋嗰個規矩先啦。每次咧只可以搬一個環㗎啫喎。每次一個。係啊。咁3個環咪1、2、3下咯，有咩好諗啊？咪 BB 嘢咯。你又真係太心急啦！你又未聽我講埋，仲有個規則，就係咧搬嘅時候咧，大環係唔可以擲喺細環上面㗎。嗱，咁樣樣咧先至係叫做做到呢個嘅。誒，請試下而家3個環。要搬過呢邊係咪？係啊，請試下呢個3個環，睇下你需要幾多步。係啊。好啊。唔係好似。咁樣。得咗咧。搞掂。得就得啦，不過咧好似要成9步喎。嗱，根據咧人哋定嗰個公式咧，嗰個步驟咧就係2嘅n次減1。咁而家我哋3個環啦，所以咧就應該咧2嘅3次減1，咁啊即使咧應該係7步，但係先9步喎。嗱，所以咧呢個謎題咧最重要嘅地方就係睇下你能唔能夠咧用最少嘅步驟完成啦。